真係好得意。我其實幾樣嘢真係好得意嘅幾樣嘢。第一樣嘢譬如大火之後，其實我發現有幾樣嘢真係好重要。第一樣，點解你唔去俾50蚊佢、500蚊佢、5000蚊佢，要俾5萬蚊佢？啊，呢個第一點。第二點，點解你唔繼續去用社會、用公民嘅名義去跟蹤住佢哋？第三點，既然間佢係乜嘢都乜嘢嘅，係啦，咁點解你唔叫佢工作？第四點，咁點解要俾 housing 入邊嗰啲所有入邊啲嘢佢？嚇，咪點解要立刻發放呢個緊急入邊嘅嘢喺裏頭？嚇，因為好簡單嘅嘢啫嘛，佢覺得係啊，喺香港入邊，佢每日喺呢幾年入邊，每一日都係佢強制性，突然間夜晚走嚟偷晒我身上所有嘅財物喎，破壞我所有我啲嘢，我同大伙有乜分別？但佢同佢講話唔係啊，佢叫你自己去揾個方式去做任何一樣嘢，然之後同你講話呢啲叫人生。咁點解你唔可以叫大火入邊所有嘅人都係咁？係咪啊？呢啲叫人生。佢仲要係乜嘢？沿路上仲要係我話俾你聽，譬如大火嘅人，你已經係受害者。第一樣嘢。你仲要係佢每行出去每一步都係被監視嗰個環境底下，點解你唔去產生呢啲咁嘅嘢？